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三絲煎米粉嘅食譜。我覺得咧週末咧，如果你諗唔到食乜嘅話咧，呢一個咧都可以係一家大細圍咗一齊嚟食嘅一個非常之好嘅午餐，甚至乎晚餐嚟嘅。OK， 即刻開始啦！好，做咗啲切切剁剁嘅嘢先。今次咧其中一絲咧，我哋就係用咗呢一個牛肉㗎嚇。OK。呢個牛肉咧喺街市買嘅，我哋咧就攞咗佢出嚟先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基本上係要將佢切幼啲啦，呢兩塊先。咁我咧就唔想太幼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將佢切一半就得啦。準備埋一個兜，我哋咧要醃一醃嘅。好啦，好少肉啫，我哋咧輕輕醃一醃佢。咁我哋咧少少生抽啦。跟住咧，我會將落啲黑胡椒，香啲嘅。好，撈佢先。跟住咧，落少少生粉水咯。咁我哋炒一炒嗰啲牛肉啦。咁等嗰啲水分咧可以吸收到入去嘅。咁炒完之後咧，係應該冇水㗎嚇。OK， 好，保鮮紙包住佢，放翻落雪櫃先。好，跟住，喂，青紅椒啊嚇，各一啦。我偷雞嘅依三絲，因為咧我自己本身咧就中意食呢啲燈籠椒啦嚇，咁啊三絲啦，咁但係當然你可以有三絲就係肉絲啊、紅蘿蔔絲啊，加多一個燈籠椒絲咯，都 OK 嘅。OK， 好啦，我哋咧點樣切咧？切咗個頭先啦，跟住中間個心啦、料啦，紅色又同樣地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紅色、青色咧都係各要一半嘅啫。我哋咧可以將佢切絲啦。咁我頭先切嗰個青椒絲嗰陣時咧，我會係嗰把刀咧係咁切啦，咁切嘅。原因咧就係我想嗰啲椒絲咧尖啲啊，即係好似嗱見到呢度咧咪尖啲咯，我覺得好似好睇啲啦。就係咁啦，如此類推，切埋個紅椒。切完啲椒之後，有兩樣嘢要做，就係咧薑蓉啦，同埋咧蒜蓉嘅。咁啊兩個咧都係新鮮磨出嚟嘅。咁啊磨完之後咧，記住用保鮮紙包翻佢。OK， 搞掂埋呢一個咧，我哋可以去處理下啲米粉啦。突然間我頭先講話個三絲可以啲咩咧？可以有洋葱絲嘅，冇錯。我一路講嘢諗緊其他嘢嘅，犀唔犀利？好，搞米粉。好啦，咁啊米粉點搞咧？我哋咧就要烚一烚佢啦吓。咁啊，我呢隻米粉咧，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嘣，就咁樣嘅。OK， 呢一隻米粉咧，我就喺街市嗰度買嘅。咁佢呢一個咧叫滿衣牌。咁其實咧，之前咧星洲炒米嗰條片咧都教過大家點樣去處理呢一個米粉嘅。咁我就覺得呢一個米粉咧，無論烚啦或者係炒啦，都非常之好啊！我覺得。咁唔係廣告嚟嘅，只不過我覺得呢一個係 it's very nice， 所以同大家分享下咯。Alright， 咁啊，我哋咧煲咗個熱水之後啦，我就將佢放落去啦。其實咧，我哋整散佢就得噶啦。嗱，與此同時咧，你就預備定一個筲箕啦，一個兜啦咁樣，我哋將佢擎一擎嘅。OK。嗱，有啲人咧就話我嗰啲米粉咧真係唔可以煮喎，又咁用熱水去浸佢得唔得啊？打梗係得啦咁樣。咁即係其實唔同嘅米粉嘅質地咧，都會當然好影響你碟嘢出嚟嘅效果啦。咁所以其實咩米粉都得嘅，煎米粉。但係我 personally 覺得咧，如果個質地係點樣講咧，實淨啲，冇咁容易即係一劈嗰啲咧，就最好啦。咁 which is 我今日用呢一個咧，就係 good 嘅。我哋要用個筷子幫手去整散佢啊，因為我哋唔想煮咁耐，所以我哋一定要催谷下。好，搞掂，跟住我哋咧成頸嘢咧就倒落去個筲箕度啦。OK， 就係咁啦。哇，辣手啊！煙霧瀰漫嘅效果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由佢喺度擎一擎水。咁啊，點解要咁擎咧？因為我哋去煎呢一個米粉咧，我哋越少水分咧，就係越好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如果有啲人去做咧，佢哋甚至乎會將嗰啲米粉咧放落一個廚房紙度咧，等佢索乾嘅。
which is 呢個都係一個好嘅 idea 嚟嘅。咁如果你唔介意做多一層嘅，你咪去做咯。OK， 好，搞其他嘢咯。好啦，嗱，咁呢個米粉咧擎咗水咯。咁但係咧佢擎咗水之後咧，甚至乎你已經索埋水添啦嚇咁樣，佢咧係會哇都一嚿嚿好攣氣喎咁樣。咁其實咧我哋都要做多一樣嘢，等你煎嗰陣時咧開心啲嘅。首先戴咗個手套先，好，跟住我哋咧將嗰個米粉放咗落嚟先，然後咧我哋要倒少少油啦，跟住咧我哋落油咧就等佢可以唔會黐到一嚿嚿 ，OK？ 好啦，咁咧你會見到咧佢已經係都 OK 鬆散啦，即係你攞上手咧唔係黐到一嚿嚿咁樣咧，咁就 perfect 啦。喺屋企咧就冇乜所謂啦，但係你出邊食咧，佢哋咧落好多油㗎，即係因為你要煎出嚟要靚又要夠香咧，其實就係咁咯。OK， 咁我哋屋企咧，你話唔係好介意一嚿嚿嘅，it's fine 咁樣，唔好落咁多油咯咁樣。咁但係你唔落油咧，你一陣煎咧又係好瀨氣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哋煎咗個米粉先，咁我哋咧用平底鑊就最好啦。咁個煎 pan 咧，我哋已經熱咗啦。咁於是乎咧，又要加啲油啦。咁個米粉咧就真係好容易黐嘅，咁啊所以咧油咧去煎呢個米粉咧係絕對唔少得㗎。好啦，成兜米粉，盡量整個形出嚟啦。如果咧你有一個啱 size 嘅鑊仔咧去做咧 perfect 啊，啱啱好填滿佢，咁你個米粉餅咧煎出嚟咧就好靚仔啦。我哋咧而家呢一個煎 pan 都得，好啦，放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哋一定要用呢一個中慢火慢慢去煎嚇，慢慢煎。因為咧，如果你真係太大火嘅話咧，佢就一定黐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一定要慢慢嚟。不過佢容易黐還容易黐，我哋之前咧都做咗一啲預防嘅措施啊，就係落咗啲油啦。OK， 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次咧整出嚟咧就應該都 OK 嘅。慢慢等下啦。好啦，我一面咧就煎咗8分鐘啊呢一度。咁咧，你如果煎得好嘅話咧，佢應該係咁嘅。冇錯啦，然後咧，你就揾個鑊鏟，可以一餅攞得起嘅 ，bam， 嗱咁你要留意翻啦噃，嗱我哋第一面咧就用咗8分鐘啦，咁嗰陣時咧個煎 pan 咧都可能唔會咁熱嘅，咁但係而家咧佢已經係熱到平衡咗啦，咁於是乎咧呢一邊咧我哋未必係要煎8分鐘嘅，我哋就要靠對眼望啊，喐下佢啊咁樣啦 ，all right， 再等下。好啦，呢一邊咧，如我所料啦，就係煎咗5分鐘咧，已經好順滑啦喺個鑊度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揾一個碟啦，有一個廚房紙喺上面，咁然後咧，我哋將成塊餅咧就放喺度。咁啊，點解要放喺度咧？因為咧，我哋嗰個米粉咧有機會係會仲有啲油咧係喺上面㗎。咁我哋由佢咧喺度擎一擎先 ，OK？ 咁但係如果你用呢一個廚房紙去鎖油嘅話咧，千祈唔好放太耐喎。咁我哋由佢咧喺度擎一擎，大概1分鐘度咧，你就好放翻落嗰個碟度啦。因為咧嗰個蒸氣咧可能令到佢咧會冇咁脆㗎。OK 啊 ？OK 咧，我哋可以用翻原本個 pan 去煮嗰個汁㗎。好啦，開翻中火咯噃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去煮嗰個汁啦。咁啊，首先咧我哋要落嘅嘢咧就係波椒，即係燈籠椒，佢哋好襟炒啊，咁所以咧我哋就落咗先。好啦，我哋炒咗咧大概分零鐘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其他嘢咯。嗱，我哋將佢配一邊先，然後落呢一個牛肉，烤鬆下佢先，由佢哋煎一陣。好啦。哇，靚啦！跟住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落我哋啲薑啦，同埋蒜嘅，咁啊可以將佢哋兜一兜啦。然後可以落你嘅雞湯，跟住砂糖、老抽、顏色、蠔油，咁啊火咧可以較大少少咧，我哋咧整滾佢先，滾咗咯喎。跟住咧我哋就打個芡啦，呢個係生粉芡啦，唔好落晒。落少少，跟住咧煮一煮先。好，又落啲啦，再記住要撈勻佢，一路慢慢煮下佢。
因為咧啲芡汁落咗去之後咧，佢係需要少少時間去煮到結嘅。好，我就覺得夠啦。嗱，食譜咧嗰個芡嘅份量咧，唔係要用晒㗎，你要用眼去望下睇下邊一個結度係啱你㗎嚇。我就覺得啱晒啦。OK， 熄火，上碟，吔得。食嘢啦，咁當然食嘢梗係要預下我個女啦。今日咁啱咧，佢係喺度㗎，佢直情咧我煮完之後，我可唔可以睇下？你係咪頭先咁講頭先？係。OK， 咁咧我哋一齊食啦，好嗎？好，嚟，你揀邊個碗啊？啊，醒目啦，孔雀，我揀豬豬啦。OK，咁啊攞一塊俾你先。嗱，我咧就用刀咧切開咗啦。OK， 一塊我，一塊你，跟住咧少少。到我有少少啦 ，OK， 食嘢試下先。哇，正啊！點啊佢？好食係嘛？救命啊！太好味啊！啱啱好啲味道，咩話？你想講咩啊 ？It's good。細路仔話 good 咧，心滿意足啦已經，係咪啊？使乜太多嘢又話呢個點嗰個點咧？總之小朋友話 good，then it's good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嗬？係。多謝你啊！繼續食啦，我哋要唔要多啲汁啊？唔使啊 ，OK， 好。